你頭先講話你話你好中意放假，係啊，但係我你唔係㗎？我唔係，我應該係好中意做嘢。唔係，但係其實你係我成日都長期，你想話我你長期都放假喎，所謂叫做係啊，佢成日都覺得我係好得閒啦，冇嘢做啦，好唔係因為你係另一種嘅 path 啊嘛。覺得我係好中意翻工，所以係咪好唔正常？唔係，或者係我好中意我好中意我嘅侍奉咯，所以我都好即係雖然好老土，但係我都真係覺得好感謝主俾我可以係咯，佢係咯，讓我可以喺嚟到流堂啦，都多謝。好似想喊喎，啲你係嘛？好，歡迎大家今日咧翻到嚟我哋8月嘅牧者廢吹。咁我哋今日咧即係適逢暑假就嚟完結，所以我哋咧都講下關於假期。我哋牧者都有假期嘅，就係不過我哋冇例假喎，即係好多人咧都sorry 未有例假係啦，應該有例假。我應該重複咁講，其實我哋有例假、有年假嘅嚇，唔該啊。係啊，即係講仲有病假，我哋呢度嘅福利好好，好正常嘅教會嚟嘅。係啦，但係就唔係我哋，即係有好多人都以為我哋放星期一啊嘛。咁其實我哋喺流堂就唔係咯，我唔係咯。你放星期幾啊？其實我冇啊，因為我星期一夜晚要開組噶嘛，有時夜晚又要開會，都係自己揾啲，都係自己揾啲 session 放咯。唔係我哋全天候都係服侍緊弟兄姊妹㗎嘛。其實我都係嘅。你都係？係啊。哦，你都係冇例假？都係工作冇假期啦，即係只揾個時段嚟放咗佢咁解啫嘛。咁多年都係會。咁都係嘅。其實我都幾中意呢個模式嘅。不過我哋今日除咗講假期，更加都講下我哋牧者就有一個叫做嘅題目啊。係啦，就係安息年咁樣啦。安息假、安息年。安息年講開咧，就頭先我哋啱起嘅時候咧，就諗起一個組員。有啲弟兄姊妹可能都唔係好知咩叫安息年。咁咧，我聽過最有趣嘅以為咧，就我嘅組員咧曾經咧聽阿嘉 Sir 而家咪安息年啊嘛。咁喺我哋前排佢響我哋最後一次講，係啦，最後一次，因為講到最想死咁樣嘅嗰度，即係臨拜拜啦，唔再見。係啊，即係佢又咁樣講啦，表達啦，跟住然之後我個組員咧就聽完之後覺得安息年係乜嘢啊？係咪會死啊？咁樣啦，即係以為佢係咪即係有啲絕症？佢啲集唔會講到即係永別啦，唔再見啦，拜拜啦，full church咁樣。係啊，即係咪遭遇不測？定係安息年係咩嚟㗎？會唔會係牧者就係要經歷呢啲死亡好難受嘅嘢咁樣咯？我覺得非常有趣，完全冇諗過原來係會有人咁樣解讀咁樣咯。不如我哋從教育開始講起啦。你講起啦，教育學者啦，麻煩添啊！我哋今日係邀請咗兩位博士嚟分享關於安息年嘅。咁啊，我哋係用家嚟嘅啫，明星嘅講法先啦。我就未經歷過。每6年土地要休息。點解會咁樣嘅咧？學生佢哋呢個人關咩聖經事？關咩小事？唔關小事嘅咩？唔係應該一開始關聖經事㗎嘛？係咪可以延伸到創造嘅時候，即係6日創造，第7日休息，其實係為咗人嘅好處。即係呢個係叫做唔係安息日係咁啦，呢個應該係安息嘅一個少少嘅定義啦。其實係為咗人嘅好處去分別出嚟，等自己嘅 well-being 好啲啊嘛，係嘛？咁跟住然後喺即係佢哋係一個農業社會，咁啊然後講土地即係要休息咯。每6年就有一年就係唔耕作，係啊咁樣咯。跟住咧。其實喺今時今日都幾難做到，你想點？冇難，跟住即係你覺得我好難。唔係啊，但係舊約安息年係真係有放㗎，啲人。邊個咩？你講緊嗰啲利未人啊？係啊，或者係嗰啲。誒，所以我哋冇做足夠嘅研究先講。唔係，但係咧，你嗱舊約嗰啲有冇我哋唔好理佢住啦，你自己翻去睇聖經啦。其實好容易有㗎啦，係啦。其實好容易揾到嘅嗰個源頭，即係或者嗰個記載。但我係覺得其實由而家用而家呢個世代啊，我哋去講翻嗰陣時，譬如你話土地唔好耕種啦，由去休養生息，其實都好 make sense 㗎嘛。因為如果係嗰啲農夫係真係咁樣㗎嘛，冇乜營養，係啊，咁要咁樣停嘅。咁但係我哋而家唔係一個農業社會。即係對我哋嚟講，叫安息年係好難。同埋咧，有啲弟兄姊妹就係話，點解淨係得即係傳道人有安息年？嗱，安息年其實咧，如果唔好講聖經開始咧，就簡單啲嚟講，即係安息年應該通常係 apply 喺我哋牧者身上嘅。你講下，你係而家用家。通常嚟講咧，咁咧就係會叫每6年就放1年假嘛。每6年放1年假。即係我哋叫 sabbatical year，即係話咧，你每6年就1年咧，你係有得去放假嘅。咁呢個都 base on舊約嗰個嘅。嗰個嘅 concept 啦，係咪？咁所以就每6年就放1年咯。其實不過就佢好多大學都有嘅，大學都有。因為我哋叫 research year 咁其實就類似 concept，就總之嗰年其實就有啲嘅自己嘅 research 咁樣做咯。咁香港嚟講就其實而家神學院係
應該得我個神學院係放足1年嘅。因為咧，我個神學院唔係咩？係咪啊？好似中神係咪？中神都有，好似突然間開名。中神好似而家都係放半年嘅啫，好似係話。嘉 Sir 放幾多年咯？啊，係啦，波神都係。咪係咯。OK， 記咗啲咩啊？總之係少啦。因為其實教會係永遠都覺得唔係啊，其實教會好少咁樣做嘅，因為教會好少一放一年，人基本上就乜都冇噶嘛，啲關係啊、啲時工全部都根本就從來再嚟過噶嘛。如果教會有個傳道人話放安息年放1年咧，唔知弟兄姊妹會點諗咧 ？Dead air， 真係唔知點諗。唔係咪其實有時係個牧者自己都唔放唔低啊，即係話呢啲唔開名，唔係我識得有個牧師唔係呢度嘅，咁佢放安息年，但係佢仍舊星期日咧，佢都繼續翻自己教會崇拜。哦，直頭有啲執事就話，不如牧師你呢一年你去觀摩第啲，即係去第度崇拜啦。如果唔係你，即係趕佢走啊咁就。唔係，其實係真係想佢休息。嗱，我明白，因為佢都住香港，咁佢翻崇拜都冇地，咁我都翻崇拜都幾慘啊嘛。係咯，唔知去邊好喎。係咯，但係嗱，安息年其實目的係有呢即係有頭先講嘅目的啦。你而家用家，你放嗰我係第二次用家添喎，係嗱，其實好少，因為其實好多人都覺得即係同人講咧，有啲人真係好砌，係咪有糧出㗎？係第一個問題係咪有糧出？係澄清出嘅，係啦，澄清係啦，大家仲可以。然之後第二個問題就哇，咁啊好正，係咪好正啊？係好正。OK。我其實好慘，冇有咩係嘛？冇理由啊！其實好痛苦啊嘛。冇理由啊，因為聖經叫我哋安息，其實應該都係好正嘅一樣嘢嚟嘅，係為人嘅。係咯，目的都係好嘅，即係無論嗰個機構都係想為咗你嘅好處先俾你放㗎嘛。其實係個傳統咯，傳統所以係傳統，或者係嗰啲員工。我哋兩個競爭而係傳統。嗰啲員工都係人哋有我哋冇咁樣樣係嘛？咁跟住就唔係啊！我哋係話聖經係咁寫㗎，你哋咁寫，但係即係 apply 其實好少嘅，真係就係教院就容易啲咯，係啊。教會通常就唔會係放1年，可能係放半年，或者可能咧就係你讀嗰1年嘅時候咧要進修咁樣咯，有陣時會咁樣講咯，就唔係真係休息咯。我覺得我聽到最誇張嘅安息年係話放2個禮拜咯，我話年假仲多過佢喎，即係咁咯，即係可能係俾你停一停休息下嘅意思咯，喺安息年裏邊。係咯，我呢個講下我呢2次係點樣啦。其實呢次我第2次啦，係咪？咁其實我覺得啱啱即係6月開始就放啦，放到而家8月，神采飛揚咯，容光煥發。其實放暑假啫，暑假不嬲有嘅，真係都其實未開始嘅話，暑假係個個都有噶嘛。哦，即係你而家其實未開始，你全世界都暑假噶嘛，老師係咪？其實我先至開始係9月，但已經開始好呢個嘅狀態開始好難走嘅。翻緊工嘅時候都係有放假嘅心態啊。但係我第一次即係喺其實我啱嗰時開 full church 冇幾耐啊嘛，係啊，即係2019年嘅9月我就開安息年啊嘛。哦，咁所以就啱 full church 嗰時開咗大概崇拜都係開咗9個月度咁，我就你就安息年啦。係啦，跟住我就因為嗰時我太太就要讀書，就要跟埋成家人就去美國咯。咁嗰年我就係基本上去咗美國1年咁樣樣。咁呢個係幾明顯係一個安息年做到嘅嘢。同埋所以嗰陣時你係喺網上講道係咪？係啊，我哋每次好似補習嗰啲咁。係啊，等係啊，有現場敬拜完，然後就去補播片啦。補習嗰啲睇 video 啊嘛。係啊係啊。咁嗰時都係因為嗰時已經 plan 晒啲嘢㗎啦。咁但係就開 full church 啊嘛，所以都冇辦法啦。因為嗰時已經同我講我將會唔喺多1年㗎啦。呢個就唔係一個咁突然嘅嘢嚟嘅。所以基本上我第1年安息年基本上都係跟老婆去美國讀書咯。咁我就負責湊女咯。嗰時我女都係得 K3 啫嘛。咁嗰時就湊女煮飯，家庭主婦啊嘛，剪片咯，禱告的距離都係喺嗰度。係啦，嗰陣時一大扎嘅嘢都喺嗰度做咯，係啊，剪片咯，係啊，自己揸住個車整個公仔就喺度拍。你而家開始翻剪片喎？其實安息年係一個好好嘅地方，俾你學一個新嘅 skill 嘅，真係會啦。你而家學咗啲咩啊？而家我寫個 app 啦，開始係我寫個 app 啦，寫咗個 app 係啦。我嚟緊將會做一個將會做一個嘅慢慢講做 game 啦，做個 game 係啦，用 AI 嚟去做一隻 game 啦，嗰啲即係 pixel 嘅 game 啊嘛。子瑜個眼神咧係笑緊咯，恥笑冇，佢係個咁樣咯，聽緊，即係好似你黑埋眼反白眼嗰種。黑埋眼反白眼，我直情講錯咗，我唔應該講出嚟俾大家知道我呢個技巧。你繼續講。其實真係佢做好多好有意思嘅嘢嘅，係做 game 啦。咁我嗰陣時就狂填詞啦。嗰陣時我打爆好多隻 game 啦。基督教林。我打爆咗隻狼啦，嗰陣時就係勁難玩。跟住係做啲咩？而家嗰時都做 gym 嘅，係啦。嗰時冇得做咁穩定，係啦。
但係今年就好穩定啦。今年開始咧，俾大家知道一樣嘢，佢即將咧會參加健美比賽，係啦，呢個係一個出晒油。唔係，我哋睇下有幾多籌款數字，佢就即刻做。唔係我咧係，我今年我就喺即係啱啱過去咗2個月咧，我係一個禮拜做6日 gym 嘅。做6日 gym，好驚啊！你會唔會趁今個安息年學曉點樣講嘢咧？講嘢清楚啲。唔係呢個講唔到㗎，呢個當我呢個一個嘅長期嘅一個嘅 disable 咁樣 OK。唔係你可以即係嗰啲物理治療啊嘛。即係我係啦，咁我係會做 gym 係啦，加埋行山啊嘛。加埋行山做6日。係逢禮拜3就行山我而家就。目標係點樣啊？就係真係唔參加比賽啊？目標咪由體脂而家25，而家去到21咯。而家去到21，跟住再跌落13、13、15嗰啲咁樣。哇！到時講到可能要除衫。大概係2個禮拜1%。哇！好成功喎！呢啲係我覺得係咯，呢啲平時做唔到嘅咪係。呢即係你要 full time 去做一件事咧，嗰件事唔係工作咧，先能夠可以全心全意去做咧。呢個就係安息年嗰個嘅價值啊！所以我而家喺度諗緊，咦？佢安息完咗之後，唔知體脂係咪又上翻35咁樣咯？我就唔會咯，希望係咪？我希望我就唔會咯，希望佢有啲好有自信。唔係，即係我想講安息年就係做呢樣嘢咯，即係俾你個人生啊重啟。唔係，即係其實因為你人生唔係淨係工作啊嘛，即係重新去思考你個人生 overall 係想點嘅樣。但係其實咧，如果去到呢個位咧，我就要為一班弟兄姊妹即係發出一個疑問咯。即係弟兄姊妹一定會問嘅，點解弟兄姊妹冇咯？即係或者喺教會裏邊，可能嗰啲同工咧行政同工冇噶嘛，即係冇安息年噶嘛。但係佢哋都係咁樣工作㗎，佢哋都係即係譬如唔好，即係譬如唔好話淨係教會裏邊啦，可能係我哋除咗教會牧職，頭先大學教授，一般嘅弟兄姊妹其實佢哋都唔會，個公司唔會俾安息年佢哋噶嘛，係啊，即係佢哋其實都需要呢一樣嘢噶嘛。即係點解我哋會呢個 prefer？ 咁同佢老闆講咯，冇事，冇咩事。所以我諗到啦，其實應該即係話咧。咁佢想 stop 咗佢阿 Sam， 阿 Sam 陣間可以同老闆講啊，要唔要安息年？要唔要安息年？可以同老闆講，唔係，所以其實應該就係大家係咪要渴慕聖工係嘛？做傳道人係咯，你當呢個行業嘅一個嘅特色咁樣就係咁樣。哦，呢個行業嘅特色係啊，可唔可以咁樣啊？其實坊間仲有冇？除咗大學教授，好似都冇，中學教師冇啦，冇㗎，冇，係得教會同埋大學有啦，係咪？機構都未必有，機構冇㗎都。不過其實又唔係間教會工作性質咧，即係因為我哋其實係好似其實我覺得係傳統嚟嘅啫，真係。你問緊咩理據？其實冇乜理據嘅，其實唔公平添喎，睇晒。哦，係啊，不過係你係既得利益者，所以就唔出聲啦。係啊，真係傳統咩？真係冇做呢個 research 添，我哋應該做 research 添。應該唔係一個傳統咁簡單係嘛？即係如果不過你話聖經係咪真係講到明話有呢一個規例放落侍奉嘅人身上？我而家問號啊，我都唔肯定。肯定有嘅，即係肯定係從歷史裏邊，從呢個舊約到整個呢2000年慢慢演進出嚟。係咯，咁但係就唔應該就係傳統。唔係，就算唔係安息年，但係我諗有啲行業都係有所謂一個比較長嘅時間去休息。譬如我喺度即係突然間諗，譬如你捉魚都有休漁期。唔係啊，即係你要等嗰個生態可以有啲回復，你先至係重啟，你先可以從嗰度去咁啊係，即係我哋而家香港，因為多數都係叫做金融體系係咪？即係而家連打風都唔會停啊嘛，唔會停市啊嘛，即係仲點會無厘啦間有所謂安息年停頓，即係等你去休養生息嗰個咁樣嘅循環，或者有個即係長啲嘅休息期，譬如即係商業社會嘅工作都要求個員工要放 block leave 啦。即係一段長嘅時間，一來係即係睇下清假，唔係除咗清假之外，即係其實你唔點解要一段長嘅時間咧？一來等公司知道，即係呢個人冇咗呢個人長時間，公司都係可以運作嘅。即係真係㗎，即係其中一樣嘢。佢笑一笑咯。我唔係啊，我冇。你恥笑我？我唔係啊，冇。佢好勁。即係我覺得其實都唔需要 justify 呢樣嘢，即係出邊即係點都好啦，其實。都係冇噶嘛出邊。係啊係啊。你講到話點樣其實合理，其實都係其實就唔合理，因為就要批你去休息咧，係好少噶嘛。你漁夫你唔打魚咪冇魚，有啲係咪冇人工咯。你農夫你唔耕田你咪冇自己個收入咯，係咪？你剪頭髮你唔剪你咪冇收入咯。即使周 Uber 都係噶嘛，你唔做咪冇咯咁樣。
咁係真係得呢一行同埋大學咧係有一個制度令到你，所以你唔做都仍然 pay 你一段長嘅時間咁樣。我係唔信 satisfy， 因為我唔信試嚟到合理化呢件事嘅。我覺得係傳統嚟嘅就係一個。即係教會裏面有呢樣嘢傳統。係啊。你話係咪即係即係傳統人要勁需要咧？我覺得又其實好多行業都係好攰啦，係咪？心靈上邊或者咩都係㗎。傳道人係勁需要嘅。係需要嘅，不過係咪話要好 justify 到咧？我覺得其實好多行業都係會有嗰個係啊，咁都係攰噶嘛。其實係冇得解釋嗰樣嘢，冇得解釋就係點解其他冇，我哋有，應該係咁講。即係我哋有咧都係感恩咯，即係有咪感恩咯，係咯。我哋能咁同埋講真，有啲弟兄姊妹唔係有啲人。你都係要做個6年啊嘛，咁你如果第3年都已經去第2間教會，你就冇啦。即係因為咧，就算神學院嗰啲嘅，我講啲幕後嘢啦，即係神學院嗰啲董事啊，因為都有㗎，唔係董事都會問，喂，啲董事唔係教牧嚟㗎嘛，都係律師、醫生啊，其他嘅行業嚟㗎嘛，佢都問喂，點解要係咪放？同埋放屋企放係尊重你嘅，係嗰個傳統嚟㗎啦。咁但係放嘅時候有冇啲嘢要做啊？係啊，好多都係咁。即係放手，佢唔俾你放，但係你唔該寫書啦，你要做研究啦，咁樣進修咁樣咯。呢啲樣咯，所以都好多人都嘗試嚟到去令成係冇咁抵咯。唔係冇咁係真係完全休息，要你做嘢咯，有目的咯。所以我就覺得其實如果係咁就不如就唔係安息年咯。咁所以有啲人唔申請咯。因為有啲神學院係要個老師寫 proposal，你覺得安息年要做啲咩？我哋都要啊。大學就 research year 啦，肯定有啦，係咪？成件事係好計分咁樣噶嘛。咁我公司就冇。我公司係我公司係咧有一個要求，跟住咧嗰個唔做咧就冇後果喎。你咁樣講完會唔會？係咪我哋啊？佢個公司係咪我哋啊？梗係我哋啦。我就梗有寫嘢啦。我上次咪寫一本莫特曼本翻譯書咯。我成年咪就翻譯緊莫特曼咯。咁今次咧？今次咪寫書咯，都係。今次因為我而家朝頭早做運動，咁下晝就寫書嚟㗎啫。係啊，幾好！安息年可以咁規律係一件美事，我都期待，我都期待。應該要識得放嘅，嗰時都有一個技巧嘅。有啲人唔識放假嘅，有啲人或者唔係好知，即係可能係喺放假嘅時候就會好撇咁樣咯，即係嗰種唔識會係。定係或者係覺得好失落啊，因為佢以前嘅身份認同就係喺個工作入邊，所以一放假都嗰一年就覺得冇嘅，有啲人係啊，我唔知，我未試過，所以我唔知係點。我都未試，我連產假都未放過。點解咧？我都冇試過放產假，我都未試過啊。唔係因為我大仔係我入職前生嘅，未試過。係啦，咁跟住然後我細仔係我離職上一間教會之後即係享受到呢個福利。係我從來都未試過。你可以隨時都可以㗎。唔係隨時都可以，隨時都可以。即係我為咗想係咪？其實隨時都可以就有啲保留嘅。所以其實都真係幾羨慕，究竟放產假係一件咩嘅事咯？唔需要羨慕，你立即行動。我唔使啦，多謝。我放翻例假、年假就 OK 啦，安息年就 OK 啦。安息年就要等啫，大家唔使等啦，係大家唔使等，就快放到。我好中意放假㗎，我好中意放假。睇得出。係啊，我覺得放假非常緊要咯。係，所以我好期待放，我都期待放安息年。雖然我暫時冇任何計劃。不過其實我自己人生裏邊咧咁多年咧，即係由工作開始嘅，都冇試，即係唔係啲 regular 放假啲人我都係。我都唔係 regular 教會受院都唔係 regular 放假，因為我受院係會平時週末都係會教會噶嘛。咁就不嬲都冇一個叫 day off 一日㗎嘛。係啊係，而家響流堂我都冇啦，即係譬如好多人好似我頭先開始咁講咯，即係好多人覺得傳道人係星期一放假咁樣啦，咁我哋唔係啊嘛，我星期一夜晚要開早，仲要開會添，所以冇得放啦。禮拜二可能又係繼續一路都係咁，所以其實有陣時嗰個係斷片嗰啲叫咩啊？好斷續續唔係連續咁樣。係啊，即係唔會一全日咯，即係除非如果全日咁樣放假咧，係要特登自己安排。即係就算有人揾你，有組員揾你，要唔要食飯，你都話嗰日唔得咁樣咯。即係成個由呢個讀神開始咯，讀神學都係咁樣啦嘛，1至5上堂，週末實習，基本上全部係冇一個叫假期嘅嘢咁樣。咁以前教會都有嘅，以前教會都係叫做禮拜一放例假嘅，即係響以前教會侍奉嘅時候係啊，都係叫禮拜一放假。但係禮拜一其實好放唔到假，我覺得。以前同埋啲嘢係你放假都唔代表，譬如公教最慘嘅，7、1嗰啲咧，11嗰啲咧，其實你冇假放，因為你都知嗱。講道要講噶嘛，係啊，要繼續做咯。71我永遠都第一個拜講道噶嘛，
根本上係唔關我事嗰啲假，根本上，因為你唔講到啊。我突然間諗起，咪就係你今年就係想放新年假，所以叫我講。係啦，呢次就揾到個人啦。叫我講生肖度咯。連我都年初三、年初二都好寫文章真係要澄清翻。澄清啊！你知唔知嗰陣時咧，我講生肖度嘅時候咧，有啲弟兄姊妹咧係同我講：阿挺你上位啦咁樣。即係可以取代咗你。佢話阿 John 講咁多年生肖度，而家今年到你講咁樣咯。我話嚇。係啊。我係係啊嘅意思係佢上位啦。我話嚇，我唔係上位啊，我唔係搶啊，係佢要我講。係啊，咁，我覺得你啱講先俾你講嘅。咁係因為佢跟住佢係主要放假，主要我今次我係避年，唔喺香港過年啫。係啦，主要放假咯。咁先臨尾我翻嚟喎，就係。係咯。佢話佢我喺度。嗰日係年初五嚟嘅，講開又講。茶水檔嘛。係啊。年初五啊，跟住咧佢話佢年初五唔喺香港，就叫我講。我好啦，憐憫之心起咗啦，咁咪講咯，咁樣啦。跟住年初五見到佢坐喺度喎，開心啊！我第一句問佢：我點解你喺度？係現場都講到自己唔使講開心啊！你仲要犧牲咗你冇得團拜啊？係啊，屋企家族啊，我屋企家族團拜香港嘛。我有啦，我屋企我係年初拜到年初五係冇停過。我好中意㗎，係咁拜咁樣㗎。你唔中意？我好中意㗎。仲有冇預備做嘢喎？明唔明？即係坐喺度睇交喜事，跟住就坐喺度，跟住唔好寫講章喎。好慘㗎，呢幾年都係。但我好中意團拜嘅，但我為咗你放假，所以我就寫咯，就係咁咯。突然間講起呢個假期，我 pick up 翻。唔該晒，下年佢 pick up 翻，大家講翻。OK，攞翻出嚟講啊，真係。所以係假期係，我唔知我放出，同埋而家咧放親年假都係諗住去旅行咯。其實可能真係要攞一兩日自己喺屋企退休啊。係啊，停下咁樣咯。今年我發覺，因為我今年就唔算好去多 trip 嘛，暑假啊，即係去咗木姐個 trip 同埋去咗華福咁樣啦。屋企都冇乜 trip，因為我太太勁忙。我發覺咧喺香港放假其實都係好好嘅，發覺係即係唔需要去到好遠嘅。譬如啱啱尋日我去咗梅窩咯，即係我喺梅窩搭環水道，即係長洲去梅窩，跟住就行到去長沙嗰個海灘嗰邊。咁就已經一個朝頭早咁樣少少嘅 off 咧，係一個好特別嘅，即係唔需要要買飛機票啊，跟住又要乜，好簡單嘅一個人嘅旅行咧，其實都係好 relax，都係好得力嘅，係會係。你知唔知我聽嘅時候我諗起咩？我就係諗，唉，梗係啦，因為你第二日又係唔使做啊嘛，係咪啊？係啊，就第二日唔使做先至會有咁嘅行程係節，所以搭去梅窩咯，個心靈可以休，就係心靈啊，就係啊，即係你一諗，哇，去梅窩唔係啊話，聽日又要帶早又要預備，跟住然之後又要諗星期六嗰啲嘢，就唔會無厘啦間走去搭去梅窩行個山咯。所以嗰個假期係好緊要，就係咁咯。所以個長假係一個重要。係啊，我都好羨慕，你，真係羨慕。但係你唔羨慕啊？不過你頭先講話你話你好中意放假。係啊。但係我你唔係㗎？我唔係，我應該係好中意做嘢。唔係，但係其實你係我成日都長期，你想話我？你長期都放假喎，所謂叫做。係啊，咁你知道媽媽其實唔係假嚟嘅。成日都覺得我係好得閒啦，冇嘢做啦。唔係，因為你係另一種嘅 path 啊嘛，即係呢個媽媽。當然唔係放假啦，所以我媽媽唔係放假嘅。但係媽媽係另一種嘅生活嘅工作方式嚟咁。咁我翻去講下你咁多年，佢冇做嘢啫，唔係冇嘢做，係咪？即係屋企係咪？我唔同埋都冇。我算好多年唔係叫全職係一個工作，我係做緊好多零碎嘅工作 slash 嘅先驅係啦。但係我覺得我係好中意做嘢嘅。咩？我好唔中意做嘢。係啊，所以我唔中意新年嘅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大家坐晒喺度，又做唔到嘢，但係又要應酬人。我係覺得，哎呀，我做唔到嘢，我好中意嘥時間。我中意做自己想做嘅嘢咯。但係工作就係唔係咁樣啦，好多時候都唔係。應該我好擁抱我接，因為我唔中意嘅工作我都唔接啦。有得揀先係老闆。係啊。所以你係做過乜嘢啊？即係編輯嗰啲啦。編輯啦，係啊。媽媽。聖經校對。改卷啦。係啊，改卷啦，聖經校對。做挑彈啦。係啊。仲有咩啊？做咩？牧者。我有教過長笛啦，我教過長笛好勁喎。你教長笛咁勁㗎？係啊，我老師介紹我去啲學校度教咯，係啊，好多才多藝。但係媽媽咧，媽媽呢個近工作嚟講，呢個咪我諗我最初期係有啲唔中意，同埋有啲做到想死，或者係直頭好想可以揾到一份外邊嘅工作，令到我唔使做咯。係啊，即係我諗最初期係咁咯。但係我諗去到後期開始，佢哋慢慢大嘅時候，又覺得可以係好似用
同組員嗰種方式，好似咁樣牧養佢哋嘅時候，又覺得都 OK 嘅。係，個仔佢哋大晒幾歲？嗰時你做媽媽加埋呢啲編輯嗰啲，有冇假放啊自己？我覺得冇㗎，就係趁嗰時係趁佢哋瞓晒覺嘅時候，夜晚咪去做編輯咯。如果係要編輯啲比較大型啲嘅嘢嘅時候，我諗其實係有壓力嘅。嗰個壓力係大到係即係身體上會反映到，即係你冇時間休息。係啊，嗰時應該係啲淋巴咧腫咗啊，跟住應該係知道，因為可能又要出男紙啊等等嘅嘢，係太大壓力，又驚錯啦。係啊，咁所以係啊，有段時間係去到一個咁嘅位咯。但係我諗到後期啲嘢，即係咯，屋企慢慢係啦，能夠俾到個空間我去做嘢嘅時候，我又覺得我而家又可以好投入咁做唔同嘅嘢咯。正啦，開始又可以再做到一啲自己中意嘅嘢啦。都係㗎，所以我覺得我係好中意翻工。所以係咪好唔正常？唔係，或者係我都好中意翻工嘅，不過我都中意放假啫。侍奉咯，所以我都好即係雖然好老土，但係我都真係覺得好感謝主，俾我可以係咯，讓我可以嚟到流堂啦，都多謝。好似想喊喎，啲你係嘛？我冇想喊，發表宣言我哋。唔係，我純粹係咯，即係我覺得係咯，即係而家有一個階段嘅開始。唔係啦，嚟到流堂係。想公開講下你嘅新階段開始。我將會去神學院教書啦，教full time 教書啦。但係我仍然都會繼續喺流堂係咯做牧者啦，因為我真係好喜歡呢個團隊啦。好啦，雖然佢成日都剝削或者係遲到啦，唔出現啦。因為我唔係成日遲到，啱遲咗一次呢個時。唔係佢唔係遲，你唔係遲，你頭先冇遲。佢唔記得咗，冇啲女人就係咁啦，做咗一次就係成日。永遠係啦，冇錯就係咁咯。係咯，所以係咯，所以全新開始，亦都係勁投入喎，應該係可以做到6年啦，6年就放7年可以。你講喺嗰邊，你嗰邊啦。希望啦，大家禱告守望啦，支持啦。但係我都會繼續喺呢度揾力量。呢度都可以做安息年咯。哦，係啊，呢度都使唔使講下？都俾弟兄姊妹知。我哋呢度都有好優厚嘅福利。真心，係咯，流堂都放安息年咯，可以諗下。可以諗下，唔係可以諗下。就係個公佈好奇怪啦，係咪？可以諗下咋？唔係係應該有計劃啦，係啊，有計劃啦，係啊，都慢慢開放。係咯，咁我哋講埋個制度出嚟俾你聽下。你自己話唔講，你自己話唔講。總之我哋有安息年，牧者就好難可憐㗎啦，不過都應該有個咁嘅 concept。佢都想佢哋都能夠可以重拾翻自己嗰個身心靈。我都好難想像自己如果放1年會係點啊！其實即係都真係會有種感覺係哇！如果我唔帶做1年，我都組完點啊咁樣咯，會即係有咁嘅諗法咯，係即係所以我都覺得好難。所以都難放1年嘅，但係都希望都能夠一個長嘅時間，能夠可以讓牧者係啦重拾翻個力量咁樣咯，會係。雖然我本身都好有力量，但係我都覺得有個假期可以就可以再更有力量。唔係可以唔申請嘅，唔一定我會申請嘅，因為嗰個力量係可以無止境啊嘛。你明唔明啊？即係你以為自己已經有力量，以為好高，哇！發覺啊，原來更有力量係咁嘅咁樣咯，係咪啊？好啊，應該係咁嘅。雖然我其實未夠期，我都未做夠。咦？我做夠未咧？6年咯，差唔多啦。即係總之係啊，我應該差唔多。都唔係話咁容易㗎，6年。即係做一個公司6年都唔係一個簡單嘅。都真，我都。流堂係我唯一做得最長嘅。係好多牧者都咁講，呢次退休會裏邊都。我都係啊，呢度好啦，係咯，老細好啦，突然間。不過唔係你，唔係係上帝。不過好多弟兄姊妹其實都會自己放嘅，不過真係自己會即係真係唔做嘢咯，即係佢1年會傾 holiday 啊，都係咁樣嘅一個嘅概念咯，第一種。不過我哋差唔多時間完結嘅時候都講下啦，其實放假係幾好嘅，俾自己有一個休息咁樣咯。即係無論係我哋牧者安息年啦，又或者係平時嘅假期，有陣時咧，我發覺而家有啲弟兄姊妹咧係連病都唔放假嘅，係啊，咁我覺得唔係咁好。啱啱琴日開咗先係有個組員咧病咗3個禮拜，然之後咧有 sick leave 都冇放咯。即係其實我覺得有陣時停一停係等自己 recharge 係需要嘅。即係嗰種 recharge 或者停一停咧，未必真係一定係要有一個假期，或者係一定有個去旅行，而係我哋識得喺嗰啲繁瑣嘅嘢裏邊去抽離下，去睇翻而家做緊啲乜嘢，或者睇到上帝嘅工作或者其他嘅視覺嘅時候咧，咁個人係會唔同啲嘅。即係佢喺個梅窩下一個山都有唔同嘅感受啊嘛，因為我哋長期堆咗喺工作，長期堆咗一啲忙碌裏邊咧，其實個人就好難去睇到上帝嘅恩典，好難去睇到自己其實做緊啲咩咯。所以我覺得其實停落嚟係需要咯。咁所以假期
假期安息年緊要啦，咁頂尖冇嘅時候就係要製造一啲嘅休息出嚟咯，所以就鼓勵大家有病就睇醫生啦。同埋有病要放假啦，咁啊忙碌嘅時候都係要製造下啲休閒出嚟咁樣咯。咁我就期待緊我自己安息年啦，咁樣你就期待新嘅開始啦。佢就 enjoy 緊自己而家嘅安息年啦。我哋期待佢下年安息年完之後個體脂，好再公佈下。係啦，就再公佈。佢暫時係21啊，21，暫時21，咁啊睇下半年後係咪32咁樣咯。好啦，就係咁啦，好 OK， 下個月再見，拜拜。